哇！今次係突破條線啊！我都得。你攞落嘅。嚟。各位手足，我嚟啦，開始啦。就係電氣安全嗰度，係機電工程署嘅，你大家睇到嘅。我已經講，唔係一間。係。各位佢下低急咗咋？得㗎，係啊，燒死你啊！慢，請你。你講啊，就呢袋啊。即係呢啲。ADO 彭日光 Sir 請聯絡台前。ADO 彭日光 Sir 請聯絡台前。果然係正手喎，整好大個。係啊，呢一款嘢做咗呢條都益咗又要放得。真係嘅。喂，後邊啊！你啊，我驚扎冧隻馬喎。影下呢啲啊，藍一線啊，特別啲㗎。好，隆重介紹呢佢點會就藍一線啊？一支出流過全世界。咦，我哋未完喎。未㗎，仲有一段。我識你做嗰啲咩啊？阿添叔過嚟啊！點過嚟啊？唔係喎，旁安超人話冇，你先頭有食早餐。哦，你頭先犯咗好多消防條例啫，而家先。傳說中火怪每年呢個時候都會出現迷惑世人，尤其是係當火災危險警告信號係紅色嘅時候啊！今日佢又出現啦，今次仲揀中呢一家人添。呢家人傻下咁樣，最啱就係個火怪去迷惑佢哋。阿老公啊，老尖啊，我哋屋企咧門口咧有個防火門咧對正我哋門口啊。係。咁風水學嚟講咧就係破財嘅，不如我哋揾啲嘢改咗佢啦，好嘛？使唔使？你咪求其揾啲嘢攝實佢，咁咪仲好啦，咁咪聚財咯。係啊，好啊。唔係喎媽，不如一不做二不休，嚇鬼曬個防煙門啦，咪仲好。係喎，鎖咗佢話。係啊。好心你哋啦，咪咁迷信啦，拆咗道防煙門啊，連絲空氣咧清新啲，咪仲好啲。係喎。好啦，不過你哋4個全部都係俾火怪迷惑先搞到咁嘅啫。防煙門係唔可以開，係唔可以鎖，更加唔可以拆咗佢嘅。火怪，你真係太可惡啦！防火超人，你想破壞我好事，我要令到成個城市全部都係紅色嘅火，太可惡！哎呀，頭先唔知點解有啲嘢整出我頭，而家靚唔靚啊？靚，阿媽冇事。哎呀！我拱衛你嘅髮型，好冇嘢啊！點解啊？你屋企啊，擺咁大嚿嘢喺度啫，你搬翻嚟做乜嘢啊？我今朝早咧就喺後樓梯嗰度
掟咗嗰張爛椅啊，就揾到個咁嘅舊雪櫃喎，我睇下，喂幾新淨啊！咁而家經濟不景，咁咪拎翻屋企用埋佢咯。哇！等我都得閒去後樓梯睇下有咩好嘢執先。阿爸好心你啦，雪櫃後面嘅電線咧，你一飛晒出嚟，係啊都收埋佢先用啦。收埋得啊，係啊，執翻佢啦，好嘢嚟啦！有冇搞錯啊？你哋係唔可以，同埋大家都唔可以將啲大型嘅廢物抌咗落去大廈嘅走廊、樓梯口，因為阻塞呢一個走火通道係可大可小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啊？火怪，你實在係太可惡啦！我要將成個香港全部都着晒火啊！冇可能！火燭啊！喂，點解咁嘈嘅？呢個係火警演習啊！哇！咁嘈點諗嘢啊？等我攞個手提電話攝實個鐘，攝實佢就會唔響噶啦嘛！好心你啦，攝住都會響嘅，拆咗佢咪一了百了咯。哦，又係好提議咧！係喎，拆咗一了百了啦！係啦。有冇錘仔啊？冇啊！你揾錘仔做咩？哦，我知。阿媽咧，佢想煲合桃湯，所以就揾啲錘仔剝鬼爛啲合桃啊！佢諗住。阿媽唔使啊，錘乜鬼仔啊？攞個滅火筒啊，揼咪一樣，好力嘅，不過佢一注重噃。哇，好重喎！好重下嘅喎。嗱，雖然咧攞嚟揼嘢咧就唔係幾好啊，唔好啊，唔係幾啱啊。不過呢個過晒期啦，冇所謂啦。你去揼啦嚇！我去揼好啊！喺廚房啊！哇！防火超人，你唔好再同我鬥啦！哈哈哈！你實在太可惡啦，火怪！啊！我要將全香港全部變成紅色，紅色以後就係我嘅顏色。既然係咁，喺呢個時候，我一定要集齊所有防火力量嚟對付你啦！冇錯啦！我係其中一個力量齊心合力撲滅火警，唔單止係防火超人嘅責任，係每一個市民嘅責任嚟㗎。冇錯啦！咦，佢哋好似楊千嬅同埋馬俊偉嚇，好犀利喎！咪就係咯，佢哋一齊幫埋我防火超人，你火怪死未？唔驚㗎！我哋一齊集合所有力量，向佢出獎好唔好啊？好，1、2、3，你好，防火大使，唉，真係好啦。你好似仲有嘢講㗎喎。負責防火意識。係啊，同埋對付呢啲鬼怪，唔係火怪。係啊，火鬼怪啊呢啲嚇。真係緊要，係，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好開心啦！啊，見到大家咧有晒呢個防火意識之後咧，你哋一家人大家都冇晒事㗎啦，正常啦，清醒晒啦！先頭我哋做過啲咩啊？先頭啊，記得咗啦。你呢個嘢好似過期㗎啦喎，要換咗先得喎。係喎，真係喎。啱啊，仲有啊，我哋要揾一啲咧註冊嘅承辦商啊，定期咧嚟檢查我哋啲防火設備同埋措施啊，睇我安唔安全啊。仲要定期舉辦啲火警演習同埋火警講座添噃。最好咧就籌咗埋業主立案法團管理成座大廈，咁咪住得開心啲又放心啲咯。係啦，啱啦。啱啊，防火大使。啱啊！多謝各位。多謝各位。未確保安全危機多。